習慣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麼仍然寂寞？習慣喝水潤澤沒有幻想的乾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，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Maria 姐姐唔得閒，要媽咪送我嘅。因為媽咪好掛住蝦米仔，想見蝦米仔多啲咯。做乜嘢啊？唔記得帶手冊。揾啲乜嘢？呀！哇，咁靚嘅，送俾媽咪㗎。蝦米仔畫嘅畫，媽咪係最中意㗎啦。咁我返到公司就貼起去，等個個都可以見到。好。有冇興趣一齊食早餐？有嘢要傾。游生揾過我問你嘅嘢。Hello, Maria. Please come down and take Harry to school. Hurry, hurry. Thank you. 有位啦，唔該。點啊？你嚟咗啦？有生講啲咩啊？游生今朝 WhatsApp 我，想唔想睇？好啊。你唔會無端端俾我睇㗎喎。咁當然有原因啦。Oscar 依邊啊？又話急事揾我嘅咩事啊？你兩個嘅事咧，我係知。你唔係又講呢嘢係嘛？到底你係想傾游生嘅嘢定係其他嘢咧？終身大事，留翻俾自己搞。我約你出嚟係想傾聯盟嘅事。嗱，機會嚟啦。游生問我對你嘅睇法。咁你點答佢啊？我未答啊。一係咁啊，你自己答啊。都係你自己答翻啦。你唔驚我俾2分啊？可能1分嘅啫喎。個答案同事實差太遠，游生會信咩？如果我用你個電話 send 俾游生嘅話，你咪要我做翻啲嘢，我唔知到時做唔做到嘅喎。唔係，即係 Hanson 哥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即係游生好忙噶嘛，佢想知道我哋工作嘅表現咧，多數靠收風。咁到時你讚佢，佢讚我，我讚翻你，大家互讚嘅話，阿游生咪易信啲咯，係嘛？即係得我同你，你讚我，我讚你，老闆好易識穿我哋嘅咋。啊，加埋 Oscar，成件事係自然好多，係咪勁好多啊？為咗表示我對呢個聯盟嘅誠意，我將會俾7.8分你。唔係啊嘛，8分都冇，我哋聯盟嚟嘅噃。出邊人夠做賤輕啊！老闆知我咩料㗎，我係人都踩一腳㗎，我俾8分好揚㗎。放心啦，我俾咩分，老闆會自動加分，咁即係8.8分。OK，我應承你，如果老闆下次問埋同一個問題，我哋會俾你9分。一言為定啊 ！send 咗 ，OK， 合作愉快。收晒啦！咩嚟㗎？蝦米仔畫㗎？幾靚喎！好彩冇事咋。知我俾7.8分，會俾高咗咧？你係緊張個仔定緊張份工咧？擺咩第一位咧？你跟咗魔姐咁耐，有冇叫佢講私人事㗎？你點做第2個魔姐啊？唉，畫到鬼畫符咁抌咗佢啦！喂喂，埋單啊！阿游生早我哋翻去唔好啦，係咪先啊？唔該，埋單。行得未啊？快啲咯！食咩？沙律。沙律食炸雞啦！好多人排隊㗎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
當呢度幼稚園啊？攞幅畫出嚟貼堂，俾老闆見到你害死我啊！我俾7.8分你㗎，老闆唔知實以為佢上個床啦，自閉又冇喎。喂，向神哥，你把口唔好咁衰啦，好唔好啊？對唔住，你女神我，但係佢害緊我喎。其實咧，我諗住拎張畫出嚟影張相嘅啫。我見 lunch time 冇人，先至拎出嚟㗎。人在座，喂，天啊，天在看啊！上次 Oscar 同我講，你上次企上台咧爆哥頓嗰單嘢，游生全程喺 CCTV 度睇住啊！喂，話唔定咧佢而家睇住我，過嚟遮住我先。你知㗎啦，老闆嘅嘢好中意鬼鬼祟祟，中意偷聽，中意收風啊嘛。你覺得 Annie 有冇能力取代魔姐個位置？今次幫你唔到啦。黐線咗點會幫佢唔到啫？你答有咪得咯，我哋聯盟嚟㗎嘛，係咪？你黐線，唔好亂答添啊！做得魔姐就要斷六親。魔姐嗰時為咗統江湖啊，我同 Cherry 差唔多結婚，咪有人拋我走。阿 Cherry 啊，跟佢幾耐啊？幫佢孭過幾隻鑊啊？咪有人叮佢走。坐得呢個位就唔好講親情，我冇講錯。咁又冇？冇啊嘛，攞幅畫碎咗佢。喂，唔得啊！你咁都唔捨得，點做大事啊？老細管緊幾百億生意㗎嘛，佢點會理個員工擺幅咩畫喺台面咧？係咪先？咁又唔係喎。上次我同游生喺度巡 Scarlet Mall 嘅時候，蝦米仔打個電話嚟，我講咗幾句啫，游生即刻黑面，之後仲要對我好難答。你咁大件事唔同我講嘅？唔係，有得慢嘅。嚟。做乜嘢啊？坐。Hanson 哥，你唔好亂嚟啦。你每次入親呢間房都會緊張、心跳、見暈。有一次我見你移咗隻手，成灘汗啊喺張台面度。喺魔姐房，永遠就係得佢講冇你講，你淨係識俾佢鬧，俾佢掟筆掟 file。你而家坐個位嘛，望出去，望啊！有咩感受？唔好玩啦，你坐低。撞鬼咯！魔姐都唔喺度，你咁緊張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嚇佢得唔得啫？你收聲啦，我係幫緊佢，企翻埋去。你仲記唔記得游生講過乜？你有資格坐依間房嘅。游生出去巡鋪。有冇叫 CEO 陪啊？係叫你陪㗎，用專登踩低甜蜜去捧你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你想坐依間房，只要做一件事，就係碎咗佢。唔得啊！咩唔得啫？你咪影個相咯，你快同個仔講話，所有同事都讚佢畫得靚，佢唔知㗎嘛，咁即代表你冇講大話。但係我知啊嘛。算啦，散啦，唔好聯盟啦，嘥氣啊！佢冇資格坐呢間房嘅，佢成世坐出去。做乜嘢啊？你唔理我。喂，咪住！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唔係啊嘛？一張畫啫，好小事嘅咋，佢成日都畫㗎啦。啱啦，就係呢種決心。我要認真諗諗，遲啲覆你。喂，你答有咪得咯？張畫都削咗咧，你仲想佢點啊？你又搶我電話？你跟我㗎，唔係一日啊，係跟咗好耐啊！你敢同我講嘢？Hanson 講嘅嘢係啱㗎。有時老細問你問題咧，唔係想你答個答案，係想你講出佢心裡面嘅答案。我都話你得㗎啦。你學下嘢啦！游生呢幾日啊，冇蒲過頭啊，我未摸清佢底啊，點覆啊？嗱，我份人咧最講信用嘅，我話咗聯盟就聯盟，我一定會答有。不過後邊嗰啲點寫啊？係咪你教我啊？你平時冇咁蠢㗎，即係俾女迷啊你！問世間情是何物？直教生死相許。喂，好似太誇張喎，唔帶多兩嚿嘢得唔得啊？唔夠啊，再攝勁啲，多啲。嗱，幾堅？喂，
人哋第一次見你啊，點知你咩底細啫？一陣咧，你表現得自然啲，咁人哋咪覺得你堅啲啦，係咪？深呼吸。喂，挺胸收腹啊！女人最就忌咩啊？寒背啊！如果唔係你裝到咁高啊，都冇鬼用啦。咪係，唔該你啊，顧掂自己對胸先啦，喺度諗埋晒啲唔等使嘅嘢喎。嗰個 saving 啊，佢要搞生意，你咪由得佢自己諗掂佢咯，關你鬼事咩？嗰間公司叫輝勤，即係我有份嘅，咩唔關我事啊？咁好明顯你都唔係好想啦。我唔係唔想，不過原來咧，個個月底都有糧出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冇，個心係有啲都唔安全嘅喎。咁又係喎，女人啊揾男人都係想有飯碗啫。佢而家自己冇咗個飯碗，又要唔俾你有飯碗，傻的嗎？話時話啦，你諗住去拜山啊？咩啊？我啲兵話咧，女人要勾男人嘅魂魄咧，就要靠對眼發電嘅。你勾到啲兵咪得咯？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等陣咧勾到件筍盤咧，就唔該你飛咗saving佢。你唔好成日都咁講啊！嗰條咁嘅友啊，成日關公上身咁樣，咩都攬晒上身嘅。最弊係咩啊？攬埋晒嗰班唔生鏽嘅兄弟啊嘛！佢有冇攬過你啊？做乜打我啫？佢冇攬過啊嘛！呢啲咁嘅仲有輕色嘅男人啊，唔該你掉咗佢啦！成日都講呢啲嘢，得，而家咧咩都唔好諗，最重要係一陣嗰餐飯。頭先我睄嗰啲仔啊，都好有水準㗎。Yes！ Go！ 唔好住，未拎袋啊！啊，唔該幫拎埋啊！黐孖筋啊！呢條友，你哋幫佢拎啦！傻唔拎啊！你自己拎啊，拎飽佢啊！挺胸收腹，挺胸收腹，挺胸收腹。Harry， 你咁靚女，冇理由冇男仔追喎。做嘢冇時間，歲數你唔需要知。平時忙啲咩啊？睇戲、做運動、食嘢。我中意整包，我整個合桃包、朱古力包、番茄包。冇嘢睇啊！俾你感受下個頭盔嘅啫，真正精彩嘅片段喺呢度。你睇下 VR 技術係咪好有真實感、好震撼咧？呢種技術絕對可以應用喺補習社度。試幻想360度，栩栩如生咁樣睇住你嘅星級導師 Andy Kwan 喺度教 Econ， 將知識傳授給下一代，爽到爆，贏晒啲行家啦！呢種技術唔簡單喎，你哋做到咩？做到，我公司規模好大。Hello， 有咩事啊？睇戲、做運動、食嘢。我最中意整包，我整個朱古力包、合桃包、番茄包。絕對可以應用喺你哋殯儀業上面。試幻想360度望住你位先人，栩栩如生咁樣接受孝子賢孫嘅鮮花祭品，幾咁令人感動流涕啦！贏晒啲行家啦！點解你要趕我要紅嘅？咪住先，嗌杯熱啡啊嘛！我唔使，我有啊，私人整啊，靚嘢嚟㗎。私人邊位啊？我明明話私人整喎。我最中意整包，我整個合桃包、朱古力包、番茄包。正咧，贏晒同行啊！喂，得冇問題，我有私人整嘅，唔使嗌，等我請你。我唔想飲咖啡啦。嚇？唔好意思，哥仔，呢兩杯咧，唔係我哋嗌隔離台。啊，放低得啦，我啱啱嗌嘅。嚇？贏晒同行啊嘛，值得慶祝一下。唔好意思，先生，頭先評判依家上得未？即刻嚟得 ，Cheers！ 頭先咧，真係笑到我牙膠都甩埋啊！大佬，乜而家咁多人玩嗰啲 speed dating 嘅咩？
梗係啦，如果唔係點會咁多人開啊？不過呢間就新開，未儲夠客先揾我哋做妹㗎咋。 No problem， 我可以玩又可以收兵，最啱我㗎啦。喂，可唔可以咧加多少少啊？我仲未儲夠錢供樓㗎。OK， 咁可唔可以唔帶呢嚿嘢啊？好重啊！梗係唔得啦，你商場都搞優化啦，所以你個人咧都要搞優化，咁先至符合我哋做妹嘅專業。 That's right， 我好專業啊！我背足台詞，講埋大話，扮單身喎。你邊忽有講大話咧？你又未嫁，阿 Savvy 又冇話娶你。你準講。計我話咧，好似 Coco 話齋，你喺呢度揾到筍盤咧，撇咗個 Savvy 佢啦。 That's right。我真係冇嘈啦，你哋兩個。我咧就最怕嗰啲一味話要搞創業嗰啲男人㗎啦。大佬啊，而家飯都冇得開啦，仲要個女人拋個身出嚟做喎。佢唔知我出嚟㗎，佢以為我出嚟同你哋 high tea 㗎咋。唔知佢幾慘啊！今朝我出咗幾壺咖啡啊，帶出去見客，又話成日咧唔食嘢，我幾驚佢胃出血啊！有冇咁誇張？飲我幾壺咖啡胃出血？梗係有啦，佢慳起上嚟唔係人咁品㗎。係啊係啊。哦係啊。喂，靚女。唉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喺度開會啊？係啊，留咗啲好嘢俾你，阿拉斯加長腳蟹腳。哇！真係好慳啊，食蟹腳。咪喺晨咁早就飲到咁醉。喂，我真係唔知原來空肚飲香檳係咁易醉。香檳？係啊。你傾成咗單生意啊？係傾成個客好叻啊你！個客中意，但係最弊冇資金咧。喂，點啊？你頭先high tea high 得開唔開心啊 ？Happy 啊 ？Happy 開心。頭先阿 Cherry 啊，不知幾辛苦。我開心啊！真係好辛苦。唔好嘈住佢頭先啦。佢哋好開心㗎，唔好再嚟講任何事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，傾完㗎啦，我哋走㗎啦。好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拜拜。唉，電話響啊！咁多馬路揾到女人啊！係啊，家姐今日打嚟，佢話咧佢會遲多幾日即係翻工，萬二分，唔好意又可以思，好嘛？係，我知道浪費咗你寶貴嘅青春同埋情感。你今日俾咗幾多錢嘅？我賠翻雙倍俾你，好唔好啊，阿 Johnny？啊，係咁啦，啊！你做乜打俾 Johnny 啊？對唔住，我偷睇咗你電話。頭先幾個麻甩佬 send message 俾你，又打電話俾你。我叫你聽電話，你又唔應我，咁我咪幫你聽咯。我同佢傾咗，咁我知你今日去咗做妹，我同佢講咗我係你男朋友㗎啦。你唔使擔心，佢哋本來又話想去投訴間公司，又成，我話你唔好搞咁多嘢，你俾咗幾多錢嘅，我賠翻雙倍俾你哋，啊，佢就 OK 咗㗎啦，冇人會投訴你。你賠雙倍？咁我今日做嘅所有嘢，我咪白做咯。咁你諗下，我咁緊張錢，我咁慳錢，我都唔介意咯。點解啫？我就唔想你去做啲咁嘅嘢啊嘛。我做妹㗎咋？你做妹唔辛苦啊？你面對嗰啲咁嘅男人，我會赤㗎，係嘛？我應承你，我會再俾心機啲去傾。你都唔好搞啲咁嘅嘢咯，好唔好？我唔係想搞啲咁嘅嘢㗎，月底要供樓啊！我哋冇錢，我都想賺啲錢翻嚟。不如你話俾我聽，有啲咩你係想我做，或者我可以去做嘅，你俾我去做啦。嗱，我覺得咧 ，VR 一定係未來嘅大趨勢嚟嘅。我諗得好清楚，我一定會堅持去做。你信唔信我？信。你信就得㗎啦。你信已經係俾咗好大嘅信心我㗎啦。
其他嘢等我去搞。站在这里，有什么感受？浪奔，浪流，人潮里滔滔，商机永不休。在这基本上每一个人都需要一个伴。这里10几亿个人口 ，matchmaking 一定大有可为。为了婚配成功，会员要提供很多个人资料，这就是我们大数据的 base。往后还要联系很多婚宴、婚纱、旅游、餐饮、摄影、酒店的生意。可是这些已经有人做了，有些婚恋网已经有几千万的用户。你们的想法可以胜过他们吗？我頭先發夢嗰陣時咧，我見到阿 Patrick 啊、阿 Johnny 啊佢哋咧，栩栩如生咁樣喺我面前出現。Sorry 啊，我唔知道件事咧會影響到你咁樣嘅。我諗過㗎啦，我會將陳立加案，咁咧我哋可以套翻啲錢出嚟。你老實答我，你諗下，除咗嗰3個男人之外，有冇邊啲係你傾完之後冇 save 落個電話度嘅？有冇啊？有幾多個9個。咁你嗰3個姊妹咧？關佢哋咩事啫？佢哋都唔係你講啦。Debbie 就8個 ，Mickey 就7個 ，Coco 就4個。點解 Coco 咁少啊？佢揀擇咯，人哋想同佢傾，佢又唔傾。咁啊真係有得搞喎！你諗下，你4個人都已經可以有28個會員，如果你40個人，即係話 matchmaking 有 market 啦。係咪先？如果加埋 VR，你又唔使出街同人逼，又唔使去俾錢同人食飯，你可以栩栩如生咁見到你個對象喺你面前同你 matchmaking， 有冇搞先？你嘅意思係 VR 加 matchmaking？ 係啊。梗係掂啦，都冇人做過，贏晒所有行家。贏硬我第一個諗㗎嘛。OK，VR OK，但係 VR 好貴㗎喎。咁如果我哋真係做 VR 嘅話，我哋需要好大筆資金。咁啲資金我哋點樣？如果我交按咗層樓，冇，你唔好諗層樓嗰堆先。我計過嗰條數。頭先我 check 過。廿個先。喂，哥頓。哦，哥頓揾你。乾哥。我喺上面揾到資金，想搞大生意，有冇興趣？咩大嘢 ？VR 加 matchmaking。你搞唔搞得掂？喂，掂唔掂啊？唔係，搞得掂，因為我5分鐘之前我就係諗到呢個 VR 加 matchmaking 呢個 idea。如果掂嘅話，我哋就有機會攞到1億人嘅大數據。1億？到1億。咁今次掂啦，唔該晒你，乾哥。樓都唔使樓，買多幾，買棟樓啊！媽咪幅畫咧，我就擺咗喺公司度，俾張相你睇下，影咗張相。你幅畫咧就擺咗喺個電腦 mon 隔離。咁你係咪好中意幅畫啊？咁蝦文仔畫嘅畫，媽咪梗係中意啦。咁你俾翻我。蝦文仔送咗俾媽咪，點解又要拎翻啫？老師話要帶媽咪最中意嘅畫翻去介紹。快啲食埋佢翻屋企。爹哋 Wendy 姐姐。乖。咁啱嘅。我問過 Maria， 知道你喺度食飯，特登過嚟揾你㗎。蝦米仔，好精神喎嚇，睇嚟冇乜事咯喎。冇事就好啦。嗱 ，Vanessa 姐姐咧就買咗一份禮物送俾你喎。噔噔，中唔中意啊？即刻拆俾你玩好冇？蝦米仔唔準咁冇禮貌。
翻屋企先拆啊！蝦米仔啊，上次 Fairness 姐姐咧，咪話帶你去歷險王國玩嘅，原來樓下就有一間喎，不如我哋而家即刻去玩好唔好啊？好。唔得啊！下次媽咪帶你去，唔好阻住人哋。其實咧，佢哋成日一齊玩㗎，好熟㗎啦，俾佢落去玩啦，順便我哋可以傾下啊嘛。Sorry 啊，上次咧係我唔啱，我唔小心，我真係唔知道咧西多士裏邊有花生醬。嗱，我保證以後唔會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嘅。你長時間喺大陸做嘢，我預咗你唔理個仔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已經辭咗大陸嗰份工啦。嗰陣時我有咗知道蝦米仔入幼稚園，我叫咗你翻嚟香港做嘢，你都唔制。放心，總言之咧，我喺香港已經揾到樓啦，揾到嘢做，做咗41校網，方便蝦米仔咧帶入名校。你預咗個官係判俾你㗎啦，你有冇問過蝦米仔想跟邊個啊？通常呢啲 case 咧都係判俾媽咪嘅。所以我打算同 Venus 結婚咯。你見㗎啦，頭先咧佢哋相處得好好啊。嗱，我哋咧可以俾到一個好完整嘅家庭俾蝦米仔。你可以俾到啲咩俾蝦米仔啊？你份工7/24，年終無憂。啊，就算真係俾佢跟你，我咁肯定啊，你都係劈低俾 Maria 湊㗎啦。你自己諗下，你有幾多時間真係真正照顧個仔㗎？我已經俾晒所有時間出嚟俾佢㗎啦。係，你係盡晒力，不過你係盡力打好自己份工啊嘛。老實講，如果真係要搞到上法庭嘅話咧，就係嘥錢嘥時間嘅啫。一陣搞到蝦米仔唔開心咧，仲衰添。不如我哋兩個坐低拆掂佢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就可以為到個仔咧犧牲份工，我可以犧牲好多嘢，換翻同個仔一齊生活。但係你咧，你可以犧牲啲咩？Eva， 你知唔知今日邊個做清潔啊？有咩問題啊 ，Annie？ 冇啊，佢哋好好。我有啲 urgent 嘢要問佢哋啊。我一時間 check 唔到啊，你都知公司嘅清潔係 outsource 㗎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將佢公司個電話 send 俾我？好啊，我 send 俾你。唔該。Annie， 有咩幫到你啊？嘅。嚇？做咩啫？媽咪聽電話，媽咪聽電話。蝦米仔，媽咪，你做乜咁夜仲唔瞓？你拎翻幅畫未呀？幅畫咧，係咪唔見咗啊？幅畫就我老闆佢好中意，咁就送咗俾佢，而家拎唔翻咯。嚇！喂，蝦米仔啊 ，Oscar 叔叔啊，唔使驚啊，叔叔幫你攞一幅畫㗎啦。好嘢！係啊。好嘢！蝦米仔，咁你早啲瞓啦喎，拜拜。我唔，Oscar，唔該晒你。唔使唔該啦，我最中意玩砌圖。我係咪好過分？但係湊仔真係好辛苦。我明喎。你點會明啫？未湊過仔嘅人唔會明㗎。尤其是我一個人撐起晒所有嘢。今次好彩係張畫，下次咧，上次同尤生喺度巡魔嘅時候，蝦米仔打電話嚟，我應該聽好定唔聽好咧？呢個問題我問咗自己好耐，我都揾唔到個答案。你太攰啦。係，我真係好攰啊！要儲嗰間房，我係咪真係搞唔掂？定係真係要將蝦米就俾翻佢爹哋？你黐線啊！諗都唔好咁諗添啊！我驚你後悔一世啊！唔係，即係我都係一個過來人啊！我唔想你失去先至識得嚟後悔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呢省嗰邊咧，雖然忙到癲啊，但係都總有放工嘅時間啦。
我冇啊 ，Hanson 哥叫我做嘢，我就要去做嘢。佢話要玩，我就陪佢去玩。佢劈到冧咗啦，我就要同佢一齊冧咯。唔係我呢個經理位都坐唔穩啊！阿爸心臟病發，快啲嚟慈愛醫院。阿爸危殆啊，成家人都到齊啦，淨係爭你咋？啱啱問你幾時到？快！阿爸已經走咗啦，唔使嚟，我哋會處理。唔好打俾阿媽，我驚佢傷心。多啊，飲茶。飲茶啊！咩啫？死老豆咁嘅樣。咁其實你飲醉咗都冇心嘅。冇心，我直頭冇擺我屋企人喺個心度。屋企裏邊咧，我最細，爹哋媽咪係最錫我。阿哥同家姐結咗婚之後，我實踐應承佢哋嘅。爹哋媽咪交俾我照顧啦，我點樣照顧啊？就係每個月俾錢請工人咯。我根本都冇關心過佢哋。你覺得內疚嘅話，你咪對你媽咪好啲咯。我都係咁諗啊！阿爸走咗之後，我又同家姐同阿哥講，得啦，媽咪交俾我啦，我會照顧佢嘅。但係世事嘅嘢往往就係咁奇妙。啱啱嗰段時間 ，Hanson 要喺上海、香港兩邊走，香港嘅嘢根本我一個人做晒，我真係好忙嗰陣時，忙到阿媽打俾我，我都成日聽唔到，慢慢佢唔再打俾我。我嗰陣時諗都幾好啊。唔會再打電話嚟，咁咪唔會再煩我。我記得嗰晚，我5點幾返到屋企，台面有碗湯喺度，一滴油都冇。我諗媽咪好辛苦咁樣幫我撇晒所有油。我唔知點解啊！我嗰日好想飲嗰碗湯，我成碗飲晒，好好飲。我諗住入房叫媽咪起身晨運去食早餐，我入到去，我見佢瞓得好冧嘅。我過去拍佢，我發覺佢個身好凍啊！原來佢已經走咗。我家姐同我哥講俾我聽，原來佢患咗3個月嘅抑鬱症。嗰段時間食藥啊、照顧佢啊，全部都係我哥同我家姐同埋工人。我媽成日對我笑騎騎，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有抑鬱症。係咪因為爹哋走咗咧？因為我冇聽佢電話，我永遠都唔會知道個答案。媽咪走咗之後2年，阿哥同家姐冇再揾我。做咩啊？想飲啊？
私伙湯嚟㗎，對我哋捱夜最好噶啦。喂，整翻碗啦，睇嚟都冇乜湯水噶啦，等我編埋啲油俾你啊。嗰次喺公司見到你喊，好傻，以為你失戀。我諗就係因為呢件事。喂，你嗰晚俾我碗湯好飲，我好耐冇飲過屋企湯。做我哋呢一行，見同事仲多過見屋企人。你咪當我係你屋企人咯？我想以過來人嘅身份提醒你，雖然你有能力坐房做下一個魔姐，但唔代表你要放棄蝦米仔。冇嘢值得你放棄你最親嘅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你知唔知佢爹哋做咗好多嘢？佢翻嚟同我爭撫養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做樣嘢？知唔知㗎？啲鋪好好玩，我係解難啲。再放啲，係啊，係啊，好，再望住，誒唔得。到我哋，飲啖水，飲水都要媽咪揸住嘅。啊！第時新仔出嚟玩先。好啊，咁我星期日帶你出嚟玩好唔好？好。媽咪未必得閒噶喎。我同叔叔同我玩咪得咯。哦，你就叻仔，識揀人咯。嗱，今日蝦米仔咁開心，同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冇？係嘛？第3個影，1、2、3。你 send 呢一張俾個社工，實加分嘅。咁你老公咧 ，sorry 係前夫啊，咁啊有個女朋友差唔多結婚，咁你就有個暗戀咗你幾年、日久生情嘅男朋友都幾好啊！你講真嘅，幾年？講下都開心啦。點啊，蝦米仔？點啊你？呀，揸住支乜嘢嚟㗎？咩嚟㗎？送俾你。你送俾我㗎？咁啊多謝蝦米王子啦。咁你送咗支魔杖俾我，我就送翻啲嘢俾你啦。邊咗啲咩喺度？咦？咩嚟㗎？手提電話？耶，係我㗎。係呢？手提電話係你嘅。我變多樣嘢俾你。邊 Oscar 叔叔嘅電話號碼。你以後咧有啲咩事咧，就打俾我先。咁媽咪忙完，佢先覆翻電話俾你好冇啊？好。知唔知道啊？咩聲啊？咩聲啊？個兔仔咕咕聲嘅。係咪好肚餓啊？係。我擺啲嘢洗喺嗰邊啊，快過去攞。嗰度。小心啊！游生話有嘢要傾啊，同事方便請翻公司啊。呢個游生啊，呢幾日唔翻工，係都要星期日先嚟開會嘅啫。Annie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哦，sorry。你搞咩咁頻能？大家繼續啊！哦，同個仔去郊外玩，會唔會影響到你親子活動啊？唔會，做嘢要緊啊！我哋啱啱落機，睇過 Oscar 嗰份 proposal， 係關於 Moreplus 未來嗰3季嘅 promotion。佢雖然只係得1晚時間去搞，係 rough 咗啲，不過 idea 唔錯。Oscar 咧？游生 ，Oscar 覆咗我話咧，佢翻咗大陸拜山啊，今日可能趕唔切翻嚟。又會咁啱？阿游生唔緊要嘅，份嘢雖然 Oscar 做，但係成個 concept 同 idea 係我諗，Oscar 隻波打出嚟啫嘛。
Oscar 跟我咁耐叻仔嚟嘅。啊，游生啊，呢3個 promotion event 其實我 handle 翻嘅，你可能唔知 Morpus 咧都係我諗嘅。promotion 嘅嘢我轉頭再揾你講，依家我哋傾咗呢啲先。游生，你要沖咖啡啊？我幫你啊。頭先開會嗰陣時，唔聽見你有嘢講嘅。我仲好 green，要多啲同師兄師姐學嘢，唔應該喺開會嘅時候隨便講嘢。你幾多糖幾多奶啊？我唔使啦。如果你覺得頭先太多人唔方便講嘢嘅，唔緊要，依家得我同你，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嗱，除咗頭先嗰3個 promotion event 之外，我仲有好多新嘅 idea 喺呢一度。阿游生，你交。之前我問過你 Annie 有冇能力取代魔姐個位，你認真諗咗未？呢個問題咧，其實係牽涉唔同嘅層次、唔同嘅崗位、唔同嘅要求。嗱，中層咧有中層嘅要求，咁高層當然有高層嘅要求啦。你原本今日諗住做啲咩嘅咧？我本身好悶嘅，除咗翻工之外冇乜嗜好。逢禮拜日啦，我一定會帶阿媽去行商場，睇下其他商場做緊啲乜嘢，從而反思自己有咩做得更加好。所以咁多個同事裏邊，你係第一個翻嚟。應該嘅。第2個係田蜜，同你相差6分鐘。第3個鐵人，第4個就 Kitty， 最遲到嘅就係 Annie。Annie 最近同緊佢前夫爭緊個仔嘅撫養權，係咪？係嘅，我睇應該有排搞。我要坐得總經理呢個位嘅人，要絕對心無旁騖，冇後顧之憂。點啊？你而家可以話俾我聽 ，Annie 到底有冇能力坐魔姐個位？游生，你呢個問題我可以俾個答案你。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伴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。